今日咧就要講乜嘢叫做痛風。痛風咧就完全係食嘢食翻嚟嘅喎，唔係遺傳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中意食一啲種子嘅食物，譬如話粟米係種子啦，芝麻啦、青豆啦、紅豆沙、綠豆沙啦，都係種子嘅。因為種子咧，仲有果仁都係種子。咁種子咧就有好多叫做遺傳物質，叫做 DNA。咁仲有一種食物都有好多 DNA 咧，就係老火湯。嗱，嗰嚿肉咧煲咗3個鐘頭咧，就叫做老火啦。咁嗰啲細胞喺嗰個滾水邊煲咗3個鐘頭咧，就一定爛晒。咁細胞嘅 DNA 咧就入咗個湯裏邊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咗啲 DNA 咧，個 DNA 係啲好長嘅結構嚟嘅。咁佢去到個小腸咧，小腸嘅消化酵素咧，就將佢切斷佢啦，就好似剪豬腸粉咁樣剪成一段一段。咁一段一段嘅 DNA 咧就叫做嘌呤，叫 purine。咁嘌呤咧就吸收咗去到個小腸嘅血管啦。咁啲血管咧叫門靜脈，就將嗰個嘌呤咧就送到個肝啦。咁肝咧就有個酵素叫做黃嘌呤氧化酶，叫做 xanthine oxidase， 就將啲嘌呤咧就轉晒做尿酸啦。咁尿酸咧係有抗氧化嘅作用嘅，所以當嗰個腎喺度過濾血液嗰陣時，將啲尿酸過濾咗出嚟咧，個腎咧會將啲尿酸送翻入去血液嗰度噶。咁呢個咧叫做再一次吸收 reabsorption。咁如果我哋能夠減少啲尿酸咧，就可以防止個痛風發生嘅啦。咁有一個健康食品咧，就叫做桑酮，喺桑子嗰度提純出嚟嘅。咁呢個桑酮咧就有2個作用喎。第一咧就係抑制個肝嘅酵素黃嘌呤氧化酶，咁啊做唔到好多尿酸出嚟。第二咧就係令到個腎唔好將啲尿酸咧係回收翻入去血液裏邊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成日都有痛風咧，你就要戒口啦，即係話戒嗰啲種子食物啦。咁如果你已經有咗呢個痛風嘅問題咧，你可以食嗰個桑子提醇啦，或者桑葚啦，就令到血液裏邊嘅尿酸就會少啲，咁沉澱咗出嚟嗰啲尿酸咧就會慢慢滲翻入去血液嗰度，咁咧就血液嘅嗰啲尿酸又屙咗出嚟，咁啊沉澱嗰啲又慢慢又入翻去咧，入翻血液裏邊咧，咁嗰個痛風問題就可以解決咗啦。